咁今日咧，我哋會有呢一個嘅 Microscopic L2 啦。咁而家大家應該收到份錄史咧，係由189頁去到最尾嘅206頁嘅，係啦。咁呢份係叫做係一份新嘅錄史啦。咁睇大家覺得 O 唔 OK 啦？嗱，咁呢份 Microscopic L2 咧，基本上你有幾樣嘢要知嘅。第一件事，希望大家至少知道我哋點解要學 Octet Rule 呢樣嘢先。嗱，咁係啦，咁 Octet Rule 呢樣嘢啦，咁我哋以前知道 Octet Rule 係乜，咁但去到 Microscopic L2 嘅時候，你亦都知道有啲嘢係唔跟 Octet Rule 嘅。咁呢個係第一件事，你就要知道究竟有乜嘢嘢係唔跟 Octet Rule 嘅，此其一。第二，跟住我哋開始要知道就係啲 molecule 點樣畫啦。平時我哋畫嘅時候好簡單嘅啫 ，6 4 10字解一個咯咁樣，唔係咁簡單㗎。呢個係第二樣嘢你要知道。第三件事你要知道就係話，我哋平時話ionic bond、covalent bond 完㗎啦，以前係咁㗎嘛。但係原來有啲 covalent bond 係可以同 ionic bond 撈埋一齊嘅，例如水係可以同 ionic bond 撈埋一齊㗎嘛。點解咧咁樣？呢個第三件事。第四件事啦，我哋以前學嘅 van der Waals forces。係啦 van der Waals forces 原來仲可以分開少少嘅喎，咁啊發生咩事咧？呢、個第四樣要知啦。最後一樣嘢就要知道其他，即係我哋要知道一啲嘅 structure 啦，例如 C60啊、水啊、冰啊呢一類嘢啦，得唔得？咁希望講得晒啦，講唔晒下頭講啦。OK， 好，咁我哋一入咧就入到第191頁。嗱，190頁嗰幅圖咧，純粹睇翻你有咩 bonding 嘅啫，斷會大家唔會唔記得咩叫 ionic covalent metallic 㗎，大概提一提大家嘅啫。咁好啦，一入咧就入到第191頁啦。191頁嗰度純粹 recall 翻樣嘢，讀咗咁耐書，應該大概知道乜嘢叫 Octet Rule 嘅，係啦。嗱，大概大家知道8粒就 stable 咯，咁樣8粒就 stable。好啦，但係如果有人真係要問你 Octet Rule 係乜嘅時候，真係一條問題咁問你嘅時候，你就真係要咁答啦。呢個應該係你第191頁第一個我問嘅問題，就係幫你 Octet Rule， 希望大家知啦。好簡單啫 ，most atoms tend to achieve a stable electronic arrangement of 8 electrons in the outermost shell， 得唔得？一對一分好啦，得唔得？咁呢一個嘢本身係 expect 你應該係學完晒成個 Microscopic L1 總結嗰個東西嚟嘅。啦，咁但係唔過㗎。好，慢慢寫啦。放心有條嘅抄成招。好啦，繼續。咁你睇翻啦，咁知道咗啦。嗱，呢一度想講咩咧？嗱，你見到啲字咧，其實寫得幾含糊㗎。第一件事係 most atom 啫，即係話唔係全部㗎。第二件事係 tend to 啫，即係話佢可以做唔到㗎，得唔得？可以做唔到㗎。咁所以就樓下咧，你就會見到啦。人哋問係咪即係所有嘢係跟 Octet Rule 咧？就並不是㗎。所以咁嘅時候咧，樓下就有幾個 example 嘅。第一個你見到 example 1啦，就係 period 1嘅 elements，hydrogen 同埋 helium 啦，hydrogen 同埋 helium 啦。OK， 好啦，咁發生咩事咧？咁樣 hydrogen 同埋 helium 基本上係冇可能 fulfill 咗 Octet Rule 嘅，原因就因為本身佢嘅 outermost electron，sorry 佢嘅 outermost shell 只能夠 hold 到咁多嘅啫。呢度改一改啦，打錯字。嗱，佢嘅 outermost shell 即係第一層啦，第一層基本上佢只係 hold 到2粒電子嘅啫，得唔得？即係 hold 到2粒電子嘅啫。咁點解咁講咧？咁樣其
其實因為呢一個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啦？如果我想知道第 n 層嘅電子層可以 hold 到幾多粒電子，就係靠住一條式叫 2n 嘅二次方嘅2n 嘅二次方。咁 n 當係1嘅時候，即係話第一層嘅電子層裏邊咁計法啦。第一層嘅電子層2乘1嘅二次方即係2啦。咁即係話第一層嘅電子層只能夠裝到2粒啫，係冇可能裝到8粒㗎。當第3粒一入嚟嘅時候，即刻要去第2層電子層㗎啦。得唔得？所以咁嘅時候 ，period 1嘅嘢咧係全部冇可能係 fulfill 到呢個 octet rule 嘅，得唔得？呢個可能大家都會有少少印象啦。好，得唔得先？得嘛？第二隻就去到 example 2啦。example 2咧，我哋就去到 period 2嘅東西啦。不過今次去嘅就去到 period 2嘅 group 3嘅 non-metal， 即係波羅啦。點解無啦啦講呢一隻咧 ？group 2，period 2基本上有好多嘢都可以跟 octet 嘅，例如 nitrogen 啦、oxygen 啦。fluorine 啦，呢啲都跟嘅。好啦，基本上好多嘢都跟㗎，但係點解我特登要提波羅呢樣嘢咧？波羅最特別嘅地方就係首先佢係 non-metal 㗎啦，首先佢唔係 metal 啦，係啦，我哋歸類做 non-metal 啦。咁有咩特別咧？呢隻 non-metal 就係話咁嘅。好嗱，首先佢係隻 non-metal， 佢得3粒電子啫，3粒電子，2、3，3粒電子。好啦，呢個2、3有咩特別嘅意思咧？就係話佢係2、3，佢一係就佢係 non-metal 啦，一係同人方 ionic bond， 一係同人方 covalent bond。但係如果佢作為2、3嘅話，佢有冇可能收5粒電子翻嚟變成5，即係變成波羅5個負啊？係冇可能㗎。深到呢件事，因為我哋平時最盡都係1負、2負、3負，但係4負都冇聽過㗎啦嘛。波羅就直頭唔使講5負啦。咁所以咁嘅時候，波羅呢一粒咁嘅嘢咧，基本上係冇可能做得 ionic bond 嘅，即係話佢只能夠做嘅咧，只可以做 covalent bonding 嘅啫。咁得嗱，佢只能夠做 covalent bonding， 即係話我哋唔好諗 ionic bond 啲嘢先啦。呢個第一件事。好，跟住我哋就開始諗翻 covalent bond 嘅東西啦。嗱 ，covalent bond 有咩特別咧？就係話純粹 covalent 先，普通嘅 covalent bonding。做咩咧？就係話，假設我而家抌一粒電子出嚟嘅時候，即係抌一粒電子擺中間嘅時候，其他嘅 atom 都要擺翻粒電子中間㗎嘛。記唔記得呢件事？因為做嘅係 covalent bond 要做嘅係做 electron sharing 啊嘛。例如 Cl287，我唔夠一粒，即係我爭一粒嘅，咁我唔可以搶人哋一粒翻嚟，我係要擺翻一粒喺中間，再換翻人哋，再抌翻一粒出嚟，令到自己288㗎嘛。記唔記得呢件事？有啲印象啦，係咪？咁好啦，波羅嘅問題在於邊一度？佢因為只係得2、3啫，2、3，佢要嘅係想變成200，佢想要5粒電子。但係問題佢想要5粒啫，但係佢只係得3粒啫嘛。佢嘅 outermost electron 只係得3粒，咁即係話佢只能夠同人 share 3粒電子啫。即係話佢最盡只能夠由2、3變成2、6嘅啫。最後就變成咁啦。share 完咗之後，最盡都係得6粒電子。OK， 好啦，咁即係會點咧？我試下睇下樓下個 BF3 啦。我用翻個 electron diagram 做例子，波羅同3個 F 一齊分咗佢啦。嗱，有咩特別咧 ？F 27嚟嘅，27想變200，所以咁嘅時候 F 咧就各自各每個 F 都係想 share 一粒㗎啦。每個 F 都想 share 一粒，換翻嘅就係波羅同佢 share 翻一粒出嚟。令到而家你見到所有嘅 fluorine atom 咧都係 stable 嘅，見唔見到？呢、個冇難度啊！但係好啦，見唔見到波羅嘅問題喺邊度咧？就係佢同人 share 咗之後，佢得3粒電子啫嘛。佢再同人 share 咗3粒之後，佢只係得6粒嘅啫。咁即係話呢個波羅 atom 咧係唔能夠做到 octet rule 㗎啦，佢係跟唔到 octet 嘅，得唔得？所以第二個 example 我點解特登想講波羅咧？就係、由 period 1開始掃到落 period 2之後，最
難做到呢個 Autic rule 嘅咧，就係到呢個菠蘿啦，得唔得？純粹話俾你知有咩例子係做唔到 Autic 嘅啫。OK， 好啦，跟住未完嘅。嗱，我哋睇到嚟呢一度，你會見到呢個 BF3 呢個菠蘿只係得6粒電子嘅啫。好啦，嗱，我哋知道8粒電子係 stable 啦，咁6粒電子 stable 唔 stable 咧？就係唔 stable 嘅，係啦，就唔 stable 噶。咁唔 stable 咁會點啊？咁所以佢就梗係好想點都想令到自己有8粒電子啦，點都想自己有8粒，但係佢明知道自己係冇可能再靠普通嘅 covalent bond 做8粒㗎啦。咁點算啊？我唔能夠1對1咁樣比，有冇人可以一次過俾2粒出嚟，但我唔使俾咧咁樣？咁就到呢個 dative covalent bonding 啦。落去後面啦，你會見到啦 ，because 呢個 BF3 is electron deficient， 即係唔夠電子嘅意思，係啦 ，OK 唔夠電子，係啦，即係 less electrons 嘅意思。咁所以咁嘅時候，佢只能夠靠 attract 呢個 lone pair electrons to form dative covalent bonding。得唔得？就係靠呢個方法啦。收唔收到？好啦，去呢一度，咁我想講咩咧？即係話 BF3 自己唔會 stable 嘅，但係佢好想搶到一啲有 lone pair electrons 嘅 molecule 嘅東西。咁有咩例子咧？你而家見到啦 ，example 入面仲有2個 example 嘅，就係 BF3 遇到 ammonia 或者遇到水嘅時候，就會令到自己變成 stable 啦。但係點變法咧？就係話 BF3 啦，如果遇到 NH3 嘅時候。嗱 ，BF3 遇到 NH3 嘅時候，就會變成咁嘅東西。你會見到啦，呢個菠蘿本身係做緊1、2、3個正常嘅 covalent bond， 因為有一粒係自己，有一粒係人哋㗎。但係去到呢一個位嘅時候，你會見到菠蘿同埋 nitrogen 之間 form 嗰個 bond 就係純粹嚟自 nitrogen 嗰2粒嘅 lone pair electrons 嘅啫。咁即係我哋平時講嘅 dative 就係佢啦。嗱，雖然借咗人哋2粒電子翻嚟，但係呢個都係 covalent bond 嚟㗎。OK， 咁做咗之後，你會見到啦，菠蘿而家終於8粒啦，得唔得？終於8粒啦。自己方咧係冇可能嘅，即係自己 element 同 element 之間 form 嘅 bonding， 菠蘿係冇可能 stable 㗎啦，即係冇可能 Autic 嘅。唯一你可以令到佢 stable 嘅方法，只能夠係再黐多粒有 lone pair 嘅 molecule 啫。收唔收到？明嘛？好，第2隻啦，就到佢啦。第2隻就到菠蘿嘅 trifluoride BF3 遇到 H2O 啦，都係咁做法嘅啫，只不過我將個 H 換走咗變翻個 lone pair 嘅 M 變翻做 O， 咁就啱㗎啦，得唔得？見到啦。O 1、2、3、4、5、6粒電子啦，有1對嘅 lone pair，2對裏面有1對係俾咗菠蘿嘅，都會令到菠蘿喺嗰一刻 stable 咗啦，得唔得？做翻呢個 dative covalent bonding 啫。跟住我哋就入埋最後一隻，就係去到 Period 2完咗之後，就開始到 Period 3啦，就去到第192頁啦。第3個嘅就去到 Period 3嘅東西 ，Period 3嘅 non-metal 咧出名都係唔跟 Autic 嘅，出名都係唔跟 Autic 嘅。點解啊？就因為又係呢一樣嘢作弊啦。我哋之前又係講過一樣嘢叫2N 嘅2次方。係啦。2N 嘅2次方，當去到第3層嘅電子層裏面，佢其實係可以裝到2乘3嘅2次，即係18粒嘅電子㗎，18粒嘅電子。
咁有咩特別咧？嗱，我哋以前就話好啦，縱使佢有18粒嘅位，即係18個位裝到電子，我哋平時係裝8個嘅啫，咁所以先有 offset rule 啊嘛。但係真正嚟講，係咪真係下下都裝8個位咁簡單咧？就並不是嘅，佢可以隨住温度啦，即係可以隨住温度啦，或者個 mole ratio 啦而改變嘅。咁就有邊兩隻奇形怪狀咧？就係、是、呢個 PCl5 同埋呢個SF6 啦。咁 PCl5 同埋 SF6 大概畫咗個 electron diagram 先。畫咗先啦，都係一陣先解。好啦，嗱，大概睇睇先啦。嗱，而家見到啦，準時。好，繼續。嗱，而家你見到啦，咁嘅東西嘅 PCl5 同埋 SF6，就純粹你見到啦 ，P 本身有5粒電子，5粒電子一齊同人 share 晒。而呢個 S 都係啦 ，S 都係6粒電子同人 share 晒嘅結果嚟嘅，所以就會令到佢有個 P 而家有10粒電子圍住佢，隔離嗰陣時有12粒電子圍住佢啦，得唔得？好啦，點解會咁樣嘅咧？嗱，正常嘅情況咧係見到佢兩個嘅啫，就係、是、PCl3 同埋 SF2 嘅正常。嗱，純粹咁講啦，你可能呢一刻望唔到，我可以話俾你知就係、正常嘅情況之下 ，phosphorus 同埋 sulfur 咧應該睇翻呢一個 PCl3 同埋 SF2 咧應該係 octet 嘅，正常係 octet 嘅。但係只要隻 reactant， 例如 PCl3， 只要再加多少少 Cl2， 再加多少少温度落去，例如去到300度咁計法嘅話咧，佢就會變成呢個 PCl5 㗎啦。係啦，純粹係温度同埋個 mole ratio 影響嘅啫。同樣地亦都發生 SF2 嗰度，你只要再加多少少 fluorine 落去嘅話咧，就會變成 SF6 㗎啦，得唔得？得唔得？即係純粹個 condition 問題令到佢變成咗唔係 octet 嘅東西嘅啫。OK， 好啦，嗱聽到嚟呢一度，咁究竟點解會冇 octet 咧？咁樣嗱，其實冇 octet 呢個動作係非常之易發生嘅。Period 1係仲硬㗎啦。Period 3就睇下情況啦，基本上佢無非都係靠住一樣嘢令到佢係做唔到 octet 嘅啫 ，2n 嘅二次方，啱唔啱 2n 嘅二次方？咁但係唯獨係波羅煩嘅地方就係波羅只得3粒，所以先有咁多嘢煩嘅啫，得唔得？搞清楚呢件事咯噃，大概知道點解有啲嘢唔跟 octet 啦。OK， 好，下一 part， 跟住我哋就去到第29啦，即係去到第29課啦，193頁。